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係咩咧？嗰隻皇帝菜嗱，咁預備啲架撐係好易嘅啫，一個筲箕或者一個籃，一把鉸剪咁個鉸剪少少毒佢啦，如果蘆薈啊或者酒精少少毒佢 OK 㗎啦，咁樣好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望望啲菜先嗱，呢個皇帝菜幾靚綠油油咁嗱，我哋用盤種嘅嗱，大家望望下我哋用盤嘅啫嗱，個盤唔係好深嘅啫喎啲泥嗱呢把鉸剪啦嗱，半把鉸剪咁深嘅啫，咁咪種到咁靚嘅菜㗎咯喎嗱。大家望清楚先，係啦，我哋用盤種嘅，非常方便，就唔使話用地種㗎啦，用盤都可以㗎啦咁樣。好啦，嗱咁我今日咧就摘啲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其實好方便嘅啫。嗱，好似呢度咁樣啦。嗱，一剪俾大家睇一剪。嗱，3寸至4寸到一剪，咁啊夠晒亂啦，咁咪一樖啦。咁呢度係啦，呢樖又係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啲有冧嘅，有冧嗰啲咧就呢啲啦。大家劈埋嚟俾大家望望先。咁有花冧，即係有花冧，即係又會有花㗎啦。咁希望會有花啦。咁到時候有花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分享下究竟花係點樣嘅咧咁樣。好啦，咁有花嗰啲咧就唔好喐佢住先咁樣，等佢慢慢飆高，咁有花㗎啦咁樣。咁我繼續摘呢啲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啲有花啦。望望究竟有幾高咧？嗱，佢一樖究竟有幾高都可以。嗱，依家最清楚啦。我如果係手做嗰個比例啦，嗱呢隻我隻手啦，嗱咁樣，嗱呢隻手咁幾高咧？咁樣嗱，去到手踭呢個位㗎啦，已經高到睇咪到？大家睇咪到？嗱，去到手踭呢個位，咁咧嗱佢又出花㗎啦，即係起碼去到手踭呢個位咧，就尺幾長啦咁樣，咁就咁高啦，個比例睇到啦。OK， 好，咁我繼續摘。依家咁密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咧，就係揀啲咧疏佢嘅，因為佢太密咧都會好容易焗死嗰啲菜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順便咧就要疏佢噶啦，因為疏苗佢啦，所謂咁樣。好啦，嗱，咁話咁快咧就摘咗咁多咯喎。嗱，咁樣摘好，咁今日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推介呢條片。OK， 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